太多，我灵魂像太阳照航向我过，反侧不安，重新心看，太乱情绪太多空虚，如何控制？自命不凡，全部的期盼，不想被冤枉，手段下，脑袋一直喧嚷。Sigue haciendo, sigue haciendo, sigue haciendo, estoy contigo. Sigue haciendo, sigue trabajando, sigue haciendo, estoy contigo. Estoy contigo.首次演唱人哋影后過嚟 rap 俾你哋聽，多啲去聽啦，可能戴住耳筒聽唔到啊佢。你知唔知我有幾多首歌嘅詞係佢寫㗎？你知唔知天生異品又係佢寫㗎？你知唔知佢啲歌詞好難背啊？我覺得咧嚟到呢度咧，好似已經我唔知自己做緊咩啦，我已經好似自己唔知係開緊演唱會啊，定係自己開緊 party 啊，因為我全程我望住我頭先身邊每一個人，好鬼煩啊，我都好想喊啊！落到去補妝啊、換緊衫啊、所有嘢啊，我發現入咗行7年8年，好似唔係好長嘅時間。但係呢段時間，我累積咗好多人對我嘅支持同埋鼓勵。我好想借你哋嘅掌聲去多謝晒每一個幫過我、教導過我，亦都係喺呢個演唱會入邊陪我一齊行嘅人。我今日咧係比較多單位想多謝嘅。琴日咧冇好好去講佢哋嘅名，所以想借用大家嘅時間。你哋唔會介意我逐一多謝㗎嘛？係嘛？因為佢哋真係好重要，因為佢哋係同我一齊好搏命，但係又好願意信我，都係好入嚟㗎咯。我覺得佢哋係啦，例如咧。搞一個演唱會咧，雖然我就話 Jazz World 係出品人，Jazz World 搞一個叫做 Jazz World 嘅演唱會，好似好自己咁啦。但其實咧，好當初係要好多謝有以下呢一班主辦單位願意相信我，
喺未有人知道陳海榮係咪夠班開紅館嘅時候，佢哋已經同我講：我哋覺得你得喎，不如依家就開啦！所以俾最大嘅掌聲俾以下落嚟嘅主辦單位。我哋有港威發展、星星娛樂、光尚娛樂、奇人娛樂同埋高登Dynamic。跟住咧買飛嘅情況，大家都知道好複雜啦，但係好多謝有優先訂票嘅 CA Bank， 佢哋好配合，不停幫我哋做好多嘅調節，係好難嘅，因為咩都唔識啦，跟住我哋團隊又成日想搞啲搞路啦，好複雜啦，但係有呢班人去陪住我哋，亦都包括係唯一嘅飲品贊助，陪你輕常輕日常嘅保養力 Pocari Sweat Ice Water， 大家補咗水未啊？有冇喺紅磡站聽到我嘅 announcement 啊？跟住呢一個單位咧，我覺得其實我都呢段時間準備紅館咧，我都有努力去即係做下 gym 啊，即係想係一個即係專業啲 fit 啲嘅狀態去見大家。跟住咧有陣時做嘢好忙好攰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識得照顧自己嘅。但係有呢一個官方酒店 St. Regis Hotel， 佢哋照顧我好好，係啦，俾我去做 gym 做 spa， 亦都照顧我，同埋陪我聲勢好大嘅青山903。非常多謝佢哋，會話俾我知，唔係啊，你首歌都易 plug 啊，都主流啊咁樣，多謝佢哋。仲有公開售票 Arctic 城市售票網，多謝每一個喺公開售票喺 Arctic 買飛嘅人，多謝你哋。跟住咧呢個演唱會嘅團隊咧，係由我 Star Hall 幫到我而家㗎，有冇人睇過 Star Hall 嘅演唱會？當時係5年前，我記得係 Covid 嘅時候，竟然都俾我好彩地開到2場，嗰陣係6000人嘅，加埋一齊。但係今日走到嚟紅館，佢哋呢啲單位咧，亦都係好早就同我講話，甚至係我最彷徨啦、冇方向啦、唔知點做嘅時候，佢話冇所謂㗎，我哋搞啲 show， 大又搞細又搞㗎咋，你想出翻嚟搞少少 show， 玩啲新嘢都得㗎。結果終於揾到佢哋就玩咗呢個紅館嘅新嘢咯。多謝導演阿 Jack， 多謝監製 Jack， 導演 Candy， 講錯睇圖，多謝你哋。因為我好煩，我成日要呢樣要嗰樣，辛苦啦。仲有好靚嘅舞台設計 Ruby， 仲有助導阿娟，製作助理 Kelly， 好多好熟悉嘅嘢，我成日都話嗰度我想咁樣咁，嗰度我想咁咁，我想 rehearsal 多個時間，我想 dancer 又可以咁樣咁得唔得啊？全部都係佢哋幫我嘅。跟住今日嘅音響同平時咧都係好唔同嘅，我哋成日都講話山頂嗰邊嘅觀眾嘅音響都應該唔錯，係咪㗎？山頂嘅觀眾，你哋 OK 嗎？那你們要謝謝台灣的老師 JJ， 果然是台灣有點不一樣哦，還有新葵，仲有我耳仔聽聲咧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係幫助我唱歌好聽，而佢哋都係由沙康去陪伴到我到而家啦。多謝 Gary， 多謝 Gerald。我唔諗到個方向點開始慢慢地。多謝，辛苦你哋啦。仲有音響唔係人聲嘅製作 Isaac。佢成日都俾好多信心我，令到我可以唱得好舒服。多謝佢，佢可以俾到最專業嘅意見我，俾到鼓勵我。跟住今日嘅燈光設計咧，我係好 amaze 嘅，因為咧我未見過紅館咧可以即係好似落咗 club 咁，係咁喺度肥你哋個燈光設計，我覺得都幾好玩啦。多謝阿肥、阿楊，仲有激光設計嘅阿龜，有冇俾啲激光肥到你哋？然後我覺得啲 visual 係超級靚，亦都係做咗西湖啦、大車啦呢啲 MV 嘅 Weather WiFi， 多謝 BJ 阿權，仲有 FM 帶咗周圍走嘅樽仔阿發，工程總監有 Simon 同埋喜哥。
有阿軒，同埋琴日我知道大家都好留意到，即係哇嗰個韓式嘅嗰個走位嗰個攝影師好勁喎，我應該好攰喎。講真，你有冇見過紅館有咁樣嘅攝影啊？俾最大嘅掌聲，俾啊同埋佢嘅團隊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做演唱會點可以冇音樂啊？多謝呢隊 band 黐線㗎，又係沙河嚟到而家啊！多謝音樂總監蘇道志，多謝吉他 Nick 同埋 Victor， 哇，好開心啊！嚟到鼓嘅部分，我哋又有台灣嘅精英喎，謝謝木啊！哇 ，swag 啊！跟住我哋有 Bass Ray。Put your hands up, baby！ 我想講沙開嘅時候啊，我唱點解應該要佢幫我唱埋男聲㗎？啲 groove 就係咁樣咯，係啦。跟住仲有 chorus， 我哋有 Chloe 同埋 Lester。program 我哋係咪咗好多次啦？多謝 Marcus。辛苦曬你，我啲音樂嗰啲 program 咧，跳舞歌嗰啲 program 好煩啊！仲有話曬都農曆新年，梗係吹下 D 打咯。多謝嗩吶嘅 D 打妹，係咪好好聽啊？佢啲 D 打，原來中樂都可以咁好聽嘅喎。仲有其實我哋有好多嘅編曲啦，成個團隊咧係幫我哋做好多唔同嘅 beat 啦，例如頭先新年啊，或者 transition 啊，唔同嘅嗰啲好好聽嘅音樂咧，包括有蘇道志啦、Hers 啦、Tom Beat、Brian、Nick Choi 同埋 Victor， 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仲有土部總監編土好緊要嘅 Raven， 係啦，咁就多謝完音樂部啦。係咪唔知道原來咁簡單嘅？唔係唔簡單，原來音樂係都要牽涉咁多人咧。跟住落嚟呢個團隊都非常之大，我諗我都係咪算係最多 dancer 啊？我都我係好多 dancer， 呢條舞好唔好睇啊？俾超大嘅掌聲俾總排舞師 Ocean， 仲有高勁嘅排舞師 Panda， 仲有編舞助理阿 Yan Leon 景月，仲有所有嘅 dancer 駐場嘅 dancer， 包括 Mancy、Carol、嘉琪、景月、Ray、Sia、哈哈、Nikita、Kenny、Joey、TB、朗健、MC 浩軒、樂、Leon 同埋 Sam。我講埋班高勁嘅舞者，我再話係咪？我先講咗佢哋先。呢個 in-house 嘅 dancer 咧，佢哋係令我覺得好安穩嘅，因為老實説，我覺得我做一個演唱會，我未必好多嘢好識，但係每次走入一個 dance rehearsal room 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安全啊！見到佢哋，大家好專注，即係就算幾煩幾多 admin 嘅嘢處理緊都好啦。入到 dance rehearsal 嘅時候，你就見到佢哋好簡單咯，跟住音樂就跳緊咯，然後佢哋就俾好多嘅力量你，咁我就會唔記得晒出邊嘅嘢，我就可以好專注去彩排。所以其實我好珍惜每次喺台上面同佢哋一齊玩，因為佢哋俾到好多 energy 我。我一路 perform 嘅時候，我一路望到佢哋嘅眼神，我覺得我同佢哋玩咗好開心嘅2晚，多謝佢哋。跟住落嚟咧，有一班高勁嘅 dancer。我需要花少少時間講，因為 Voguing 呢個舞種，佢對我嚟講唔係淨係一個舞種。可能如果有留意開我收聲多謝或者八妖夜行咧，大家都會開始慢慢接觸到 Voguing。但係呢一班 dancer 咧，佢哋係對我嚟講，佢哋成日都會俾咗嗰個，即係頭先 Slay Cam 咪話 Slay 咁樣，其實佢哋係俾咗超多嘅 inspiration 我。因為佢哋每一個都係好努力去做自己、愛自己，喺練嗰啲好複雜嘅動作嘅時候，都同時係照顧好自己嘅狀態，信自己。就算佢哋遇到嘅嘢有幾咁困難，縱使有幾多人覺得佢哋怪咖，或者我日日着衫着到好似好浮誇，但係點解着衫唔可以浮誇啲啫？點解唔可以錫自己多啲啫？點解唔可以信自己多啲啫？點解一定要中意咁樣一定嘅嘢啫？點解一定係淨係咁樣嘅規矩啫？唔可以試多啲嘢咩？係佢哋話俾我知，我中意試多啲嘢咪得咯，因為我開心我靚。呢班高勁
Gorgeous Gucci、April Maurici、Billy 007、Lisa 007、春麗007、Hip 007、Tristy 007，你係咪覺得佢嘅名好長咧？因為有埋 house name 啊。仲有 Yobi Ninja、Anika Ninja、Dan Ninja、Elfie Ninja， 跟住 Maurici 仲有 Mandy 同埋 Pandarus 有 Angel、Ari。J'adore Exclusive Eleven Pandarus 同埋 Valentine Pandarus， 仲有007嘅 Cos、Sammy、Rosanna。頭先嗰段 Chinese New Year 迎春花嗰段表演，佢哋嗰啲咁用力嘅高難度嘅動作，嗰啲節手，可唔可以俾最大嘅掌聲佢哋啊？佢哋教我練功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多謝我嘅團隊。我要多謝我嘅髮型師 Kanky， 佢嘅 assistant Herman、Louis、迪迪、Cream， 化妝師 Echo、Anson， 造型師有 Chloe、Penny、Samantha、Mavis、阿爆、Anthony。係啦，我先講到呢度先，因為咧，尤其是化妝整頭咧，我哋係真係由第一日開始就到而家。你知唔知化妝整頭咧，就係每朝開工之前咧最真實啦，無論係個樣定係個心情啦，最真實啦、最虛弱嘅時候，佢哋就好似爸爸媽媽咁樣睇住我大，然後我好多次以前一路化妝一路喊，佢哋一路安撫我，然後一路繼續幫我去打扮靚靚，所以俾佢哋好大嘅掌聲我哋。我哋做咗好多嘅努力，多謝你哋。服裝設計我哋今次有唔同嘅設計係特登做嘅衫嚟嘅 ，opening 嘅有 Keep Studio， 中央部分有 Winterson， 同埋呢一套好靚嘅一撇嘅 Awning。我嘅指甲，我哋今日有冇同大家做 nail check 啊？頭先都有啊，你哋應該冇人夠我指甲尖同長啊啩，但我見到你哋好多指甲好開心，係啊，佢都幫咗好多年啦，都係成日同大家玩指甲，但係其實係Saji Nail 開始，Cathy 整指甲一整，我哋就整咗7年8年咯，多謝 Cathy。然後 Lisa 同樂隊好靚嘅衫都係繼續有 Keep Studio 啦，然後佢哋嘅化妝頭髮咧就有 MOD Makeup Academy。然後我想講咧，做一個演唱會最大壓力咧，其實係 Quick Change。我希望我之後可以分享到啲 BTS 俾大家睇咧。我基本上一落台，你唔好以為我好似好冷靜，我一落到台已經有20隻手除緊我衫，好複雜嘅。但係咧係要多謝 Polly 佢嘅團隊，令我覺得好安全，同埋每次都打扮得靚靚上嚟。係啦，跟住要多謝演唱會宣傳嘅 Iris、Vivian 我有好多嘢宣傳啦，其中亦都包括咧我好靚嘅碟同埋 merch， 你哋買咗未？真係希望你哋會咩啊？買咗5隻，我唔係印好多㗎咋，但我好樂意你哋一買大量購入，因為我嘅碟嘅設計係超精細啦，同埋呢隻碟係我用咗最大嘅心機，用咗2年嘅時間去做。呢隻 Revolving 呢隻碟我自己覺得好拋嘅，我希望你哋都中意，希望你哋真係會幫我哋去收藏佢。我要多謝設計嘅 Venus 同埋 Seal， 同埋仲有所有嘅merch 啦，都係佢哋設計啦。另外我仲揾咗4個本地嘅單位，包括 A Society、Ram2、一撇同埋 Swirl 去做咗好靚好精緻嘅 merch。買唔到㗎啦嘅，你知唔知好多香港本地品牌嘅嘢，你唔撐就冇㗎啦。做獨立嘅品牌係好唔容易㗎。但係就係要品牌同品牌之間互相支持，同埋希望有你哋嘅消費者去互相支持，令到我哋覺得係啊，香港嘅獨立品牌可以做落去咯，係咪啊？多謝賣 merch 嘅工作人員辛苦晒，等陣佢哋都仲會 OT 工作嘅，所以你哋可以去揾佢哋，同埋幫我哋講聲加油，繼續賣 merch。仲有多謝 Gucci 嘅 sponsor LAKH， 仲有幫我 dancer 做 physio 嘅 Space 運動治療。超多謝我嘅唱歌老師 Liana， 係佢令我覺得，原來我可以再 enjoy 每一粒音係點喎，原來唱歌有陣時唔係咁大壓力嘅喎，佢好多次提我，唱歌係要開心嘅咋，你唔好諗咁多。
但係咧，佢亦都教咗我好多，令到我諗得好仔細。我會好好俾心機，繼續努力。我會繼續進步，唱好每一首歌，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歌手最大責任，所以我會努力學唱歌。特別鳴謝 Hannah Charity 同埋陸金水，佢哋幫咗好多忙，同埋我嘅健身教練 Micky， 同埋做 Pilates 嘅 Winnie， 同埋幫我做 physio 嘅 Crystal， 佢哋照顧咗我哋嘅身體，照顧咗我嘅身體好耐，辛苦晒啦！佢哋話齋我係冇得好喐嘅，所以辛苦晒啦。最後啦，要多謝演唱會總監 Jenny 俾咗好大嘅信任我，多謝你。同埋我 Jace World 嘅3個同事，希望唔會做完呢個 Jace World 紅館演唱會之後話攰得滯就走佬，連3個都冇埋。多謝 Artist Management 嘅 Tanya、A&R 嘅 Joshua， 同埋 Marketing 嘅 Steve。最後啦，辛苦晒大家，聽咗我講咁耐啦，但我係真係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嘅，所以多謝每一位義品官，多謝每一個入場支持嘅人，多謝你哋令我覺得我可以繼續做自己，希望我哋大家都好好努力，係啦，多謝我屋企人，再長氣嘅説話我覺得唔講啦，因為真係太長氣啦，但係無論遇到咩都好，好好練功 ，OK？
心寫歌，又有還是時刻都飄移，一次一次想撞過壞事。我這太天節節奏，控制你就是自我吧，你無法爭個缺口，要識我我試試，你學你接受。我已經要控制這刻，你老細逐太多，到最細後剩一班，要識我試試，你學你接受。